早晨啊，大家好，嚟到咧4月14號啦，而家9點18分咯喎。期指方面咧，咁啊，期指咧競價盤開咗出嚟啦，22923啊嚇，咁咧就係低開呢個70點啦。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就做翻好啲㗎啦。譬如睇到咧，大家睇翻咧最高價咧其實咧係2308，咁啊最低價2289啦，咁啊跌8。咁啊開市價咧就大家睇到呢個點咁啊，國指方面咧明顯係睇好咯喎。咁啊不跌就反升，升嘅時候咧就唔夠呢個方面嘅跌幅咧收窄咗啦嚇。跌嘅時候咁啊跌多亦都睇到咧國指啦，咁啊再係私人醒長網嘅平開啦，咁啊都係低開嘅咁啊。今日嚟講咧，亦都咧係但而家嚟睇下已經高過上日咁啊位啦，去到107。先講琴日再係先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係會跌啦。咁啊，咁唔跌嚟講咧，開市嚟講咧，比我想象之中好啦。咁啊，究竟開市之前點樣睇嘅事咧？講不如打開啦。咁變咗嚟講個問題就係話，今日用嗰隻線圖咧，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上一日咧操縱估中咗嗰個最全日最低位咧。咁啊，由於咧估到佢喺呢個烏克蘭局勢惡化咗咧，就譬如呢一個更加要抽高期指嚟對沖啦。佢喺度來回於續，甚至講大部分咧差唔多睇淡嘅時候咧，包括在低位曾經都爭3點啦，跌上去。但係即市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內困之局咧，如果係一般嚟講，反倉做翻即市好倉，喺高位見到呢個因為當升嚟咧，通常都會向下嚟講係，咁所以咧今日4嘅 T+2啦。咁係咪跌唔落？即係話冇向下補翻呢個。就算今日唔補咧，都係呢個禮拜散字咧。呢個裂口就係2843啦。好啦，咁啊變就順勢咧49行咧。咁我覺得咧今日嚟講佢本來呢啲咧就裂口低開，好明㗎嚇。好突即市嘅會員個就睇到呢個淡友最理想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今日開個圖表咧，今日嚟講咧陰乾咁樣陰大家睇到咧。其實咧就5日可能咧就會都係咧企於觸發一啲彈翻上去嘅情況，但係始終咧只要咧235.4咧唔破咧，其實都係反覆冇事嘅問題。即係尖頂回落啊，定係頂回落之前咁而家似乎部署咧有5日就有8日啦，咁啊所以咁啊大家都睇翻咧，其實呢度有一個禮拜5放假之前咧呢個形態咧都跌唔穿呢個保力加再上翻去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頂。琴日嚟講咧，其實就補翻咧落翻去呢個。呢度有呢個線咧，2283咧，同呢個22咁呢個裂口喺中間補翻咧，咁啊喺呢度上翻去啦。一開其實咧圓頂回落咧，上翻咩位咧，亦都要睇翻遠少少嘅裂口啦，係有一定。咁呢個咧就係2303破埋咧3397之間有個裂口㗎。咁啊睇翻呢個裂口嚟講咧，其實就落去嘅時候咧都睇到過啦。咁但係3次嚟上翻嚟咧，就因為有一個叫做3次 W 形態啊，呢個形態呢個所謂大線咧，啱啱就喺上咗之後咧裂口之間。所以咧頂住，所以咧整體嚟，今日嚟講正話咧係有個雙底啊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希望有個3咧係呢個底咧應該係3090咁今日嚟講進一步係高過去217咧，就一個兩個3個底，咁就可能會破呢條線。咁所以而家我希望佢咧係冇機會落嘅時候咧係有個調3啦，佢呢個同埋咧跌唔穿3條咧就嘅話咧係有一定嘅阻力，仲有排啊。長遠嚟講，陰乾反而咧快脆咧跌穿過啦。仲有一個位咧，就係217嗰度喺3個底啊！呢個12月2033，但係而家嚟講咧，由嗰日開始咧，雙頂咧就難以呢個亦都係呢度一個摩天輪起步點啦。跌雖然破咗2，即係話如果佢跌唔落，冇企喺佢上邊之後3日啊，今日個低位啦，企上面3日收市咧，反而上翻去禮拜4有機會咧係試，所以相當重要啊！呢一個位，好啦咁啊，就講到呢度咧，呢一個位嚟講咧，3970就咁當然啦嚟講係仍然係上到23970都係4111收窄咗啦，因為正話講啦，就3970國指咧就係升最後一個浪低咁但係恆指方面咧有啲走高一點嘅數，咁啊講到呢度先啦，我同大家講聲，但係咧有機會咧喺呢度附近咧上翻嚟啦，但係要最後嘅裂口補完之後先咧幾都唔出奇。咁但係咧，但呢啲係長遠嚟講咧，短線嚟講，今日嚟講千祈唔好破咧，咁先8811。但係如果上翻23223咧係好事，咁就睇下佢點睇咯。咁啊，而家嚟講咧就其實恆指嚟講咧升15點到啦，咁啊見到呢個恆指今次咧竟然咧就係跌幅咧大過呢個國指嘅咯喎，咁啊同琴日相反，咁都係一個所謂上落市啦。咁啊23121最高，23025咧亦都係最低，又跌唔到去琴日嗰個2209、22911嘅時候咧都冇事嘅。好啦，咁啊再下
講到呢度先啦喎，咁啊聽日同大家傾過。